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去分享呢一部霧水擴香機啦。咁咧之前咧上個月啊，即係10月嘅時候啦，因為年會啦，都有一個500PV 嘅禮物啦，都係一部霧水擴香機嚟嘅。咁嗰部咧我未開，咁啊所以咧就攞咗呢一部出嚟啦，就擺喺車嗰度用。因為咧最近實在太多人唔舒服。咁呢部擴香機咧，其實咧佢係叉電㗎。呢度叉咗電咧，佢就已經可以用一段嘅時間。咁咧，我今日咧都有個小 tips 咧，想分享俾大家喎。咁咧如果跟呢一個霧水擴香機嘅話咧，佢應該咧係嗰個有個樽喺入邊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冇帶出嚟。咁佢應該咧係大啲嘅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大概15ml。咁我自己咧就將佢咧換咗做5ml 嘅樽啦，咁就細啲嘅。咁咧。咁我自己點解會換呢個呢？因為其實咧5ml 咧同15ml 咧嗰個樽頭都係一樣啦，佢亦都可以咧放入去，即係可以閂到嘅。咁咧我自己咧嘅諗法咧就係因為譬如我倒啲精油落去啦，到差唔多用晒嘅時候咧，5ml 呢個樽咧嗰個直徑細啲嘅時候咧，咁都就算精油喺嗰個容量得翻少啲，但係佢咧都可以咧。繼續擴香到 ，instead of 咧15ml 個樽大啲嘅時候咧，咁擴香個範，即係佢吸收精油嗰個範圍就少啲咁樣啦。咁我就中意咧將佢咧轉咗做5ml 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因為咧我都要補添啦，我就要放喺架車嗰度擴香。最好嘅咧就係你真係呢個咧係可以帶出街啦，擺架車度啦，係超級方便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因為屋企人都有啲唔舒服啦，咁我就將咧係啦，小朋友唔舒服啦，我自己有啲唔舒服啦，咁我就會擴香 Fizz 啦，或者係 RC 精油。其實你中意 diffuse 乜嘢精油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你視乎翻你自己嘅需要啦。咁我就會咧打開佢啦，佢係咁樣嘅，咁然後咧就滴啦，我就中意徒手滴嘅。係啦，咁樣啦，咁你可以再滴多啲啦。咁因為我今次想錄個 video 俾大家睇，咁然後咧就閂翻埋啦。咁咧拍落去，好簡單嘅啫，閂翻個蓋 ，OK， 閂翻個蓋，呢度就插電位。咁然後咧，呢度咧就有一個淨係得一個掣嘅啫，咁就係 low 同埋 high 嘅 mode 啦。係啦，咁樣佢就 diffuse 㗎啦，咁我就可以擺喺你中意嘅地方，任何嘅地方，好方便就可以 diffuse， 就係咁樣嘅啫。我自己咧就中意咧將佢放喺嗰個cup holder 嗰度嘅，因為咧係啱啱好吸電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啊所以有 high 啦同埋有 low 啦，咁啊自己視乎翻需要啦。除咗你話唔舒服嘅時候，你可以做一啲擴香保護下屋企嘅人啦。之外，其實咧都可以擺一啲你中意嘅味道嘅精油落去嘅，例如 Joy 啊咁樣，呢啲精油好香 ，Harmony 啊呢啲好香嘅精油都可以放喺架車度咧，就做 diffuse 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呢個真係好方便，好好用。拜拜。